說明文結構總分種。咩叫事物說明文呢？就係講一樣物件，成篇文章呢都係說明一頁物件。好似我哋上 Google、上維基百科查，什麼是智能電話？第四段又重複第三段嗰啲嘢，重重複複都唔知自己寫乜，係嘛咁樣？但係如果你用咗分類說明，好似呢度咁，首先喺個人方面，我哋發掘我哋嘅乜嘢能啊？潛能啊！見到啲咩關鍵字，我哋知道佢係引用說明啊，就係前面我圈住咗呢一個啦，圈得好核突，唔好意思啊。俗語說咧，所有說明文同埋議論文都係一樣咁樣寫。點樣寫呢？第一段萬用開頭法，最後興趣咧都係我哋分配時間方面要特別注意噶。重心句